好，行。嗯。Hello， 你哋好，大家好，欢迎嚟到我哋呢个地区康健中心，葵青地区康健中心嘅Follow 健康 Follow Me Facebook Live 呢个节目啦。咁我哋今日咧就好荣幸啦，就请到新都医疗集团嘅刘孟交医生咧，儿科专科医生，咁咧就帮我哋讲解一下，因为而家个疫情都仲好严峻啦，咁啊而家亦都可以咧提升到小朋友都可以打疫苗啊，咁所以我哋请咗阿刘医生咧就帮我哋讲解一下啊，小朋友五至十一岁如果要打疫苗系点嘅咧，咁我将呢个时间咧就交俾阿刘医生啦。唔该晒刘医生。各位健康中心嘅同仁同埋各位听众同埋观众，就午安。咁今日嘅主要个问题就系响呢个小朋友打呢个新冠疫苗嘅问题。不過首先咧，未講到新冠疫苗之前，我首先要交代一啲嘢先啦。咁啊，究竟嗰啲疫苗有咩作用咧？其實我哋發覺疫苗係一個最簡單嘅方法咧，係預防呢個傳染病嘅。咁啲傳染病咧，而家就主要都係包括細菌性同埋呢個病毒性嘅。咁就我哋發覺咧，依個係一個最簡單嘅方法，可以即係預防同埋咧，依個其實佢係可以消滅到嗰個啲細菌嘅。咁啊，首先我問一句咧，就你哋認唔認識一種病叫做天花咧？咁我相信咧，好多人或者未聽過呢個病嘅。但係其實如果你有陣時你睇電視留心啲咧，咁你會發覺。譬如康熙帝國嘅時候啊，你會發覺康熙喺八歲嘅時候咧，係曾經染過天花呢個病嘅。咁而呢個天花咧，亦都係一個致命嘅傳染病嚟嘅。咁但係點解而家我哋啊完全聽唔到有天花呢個病咧？其實就係因為我哋接種咗呢個疫苗，即係我哋所講嘅種呢個牛痘。咁呢個天花疫苗咧，就而家喺全世界都已經係絕咗跡㗎啦。除了是在一些实验室里面用来 做研究的、所以呢接种疫苗是一个很简单的方法可以就预防这个传染病、甚至可以将一个传染病可以是完全可以消灭的。那第二个例子或者我问一问你你们有没有听过白喉呢？其实白喉应该都听过了，因为为什么呢？我们现在的小朋友咁出世之後咧，仍然會有呢個所謂混合針嘅預防針打嘅。咁裏邊咧就係包括咗呢個白喉喺裏邊嘅。咁所以我哋發覺咧，而家白喉咧係非常之少嘅啦，就係因為我哋係打咗呢個預防針。因為白喉一個係一個好嚴重致命嘅病嘅。咁我哋講翻呢個新冠疫苗啦。咁我哋而家知道咧，香港現在正在是在第五波的疫症的爆發，而政府就是很着重希望我們可以快是打這個預防針而達至這個全民免疫的。在最近的數字，即剛剛是1月25號的數字，我們發覺我們香港已經打了1,088,000支嘅疫苗，咁第一次打針嘅人咧已經係達到527,000，即係佔人口嘅78.4% 嘅啦。咁而打咗第二針嘅人口咧係去到476,000人，咁啊佔人口咧係70.7%。
而接種第三針的人已經去到有83萬人以上的了。但是在小佬哥來說，就暫時來說都是打了4000多人，即是5至11歲，我現在說就是 1.1% 左右，而打第二針的人都只剩下94人，都很少的。其實而每一天我們現在發覺呢，是大概拉雲有46000多支針是打了的。我們看看那些年齡分佈呢，就最多人是打了針的，就是在這個40至49歲這個人群的。5至11歲是少，為什麼呢？就是我們才剛剛開始是即是打這個人，即是這個人群才開始接受這個疫苗注射。而我們最擔心的就是在這個即是老人家，就是譬如在80歲以上呢，只是發覺都是 30% 未夠的，暫時來說。而70至79歲 的人群呢，都是大概將近60%左右的。而60至69歲呢，都是這個73%左右。主要為什麼我們擔心呢？就是因為這個群組的人呢，因為他有很多譬如長期病患等等，還有他們的抵抗力是比較低一點的，所以呢很多時候如果真的被他這個人群是惹到，這個菌而有這個嚴重的病呢，很多時候就會需要入到去這個醫院，或者去直接去這個 ICU 先至可以的處理的，還有他的致命率也很高的這個群組。當然小朋友也是一個比較脆弱 的群組的。所以我們一定要保護住他。為什麼要打針呢？就第一就當然減少病毒的傳播啦，就希望截斷那個傳播鏈啦。還有我們當然知道呢，就盡量我們可以打了針之後呢，就防止我們感染到這個新冠病肺炎這個病的。因為如果我們感染了之後呢，就會出現了一些比較嚴重的併發症了。我們發覺尤其是現在最近這個 Omicron 呢，它的傳染性是很高的，所以我們現在盡量打了這個疫苗呢，就可以盡量阻止它的傳染傳播。雖然我們現在知道呢，就算我們打到針都會有機會惹到的。但是呢，我們打到針只能到呢比較嚴重的病徵呢是比較少了，還有致命率也少了，所以呢我們需要入醫院的機會也都小的。當然就我們打疫苗另外一些作用就是什麼呢？就可以符合有某些要求，即譬如去外國或者跟這個大陸通關都是需要這個疫苗的，如果不打疫苗是就沒有，即是不可以做得到的。當然打了針就保護了自己，也都是保護了家人，因為我們如果打了針的時候，我們就算惹到那個傳染性都會降低了的。通常來說我們發覺這個打疫苗它的得益個效益係大過風險。雖然我哋發打咗針咧，都係有呢、這個會有啲併發症啊，或者係即係或者有啲唔好嘅副作用出現，但係始終咧嗰個效益咧係高好多嘅。咁當然咧就保護唔使受到感染啦。咁我哋可以保護到個醫療系統啦，即係我哋可以。看看這個現在歐洲很多的國家呢都已經是爆得很緊要，經常都說就很容易，即是那個醫療系統是受到很大的壓力的，甚至說即有時候可能醫療系統可能崩潰都不定的。所以打疫苗是很重要。我們知道很多的即西方國家的人民呢，都很多時候很好 對接受這個疫苗是有很大的抗拒的。打了疫苗當然如果那個有全民的免疫的話，我們可以社會的運作都可以恢復正常了，即譬如有我們人與人之間的社交，還有這個經濟的問題都是恢復正常。
同埋可以用其他地方咧就通关嘅啊。咁所以咧就喺呢个中长期嘅公共卫生措施嚟讲系好重要嘅。咁啊，如果我哋可以走出疫境咧，就当然咧，我哋个个都希望啦，就啊呢个疫境，即系呢个疫情可以啊可以消弭咗佢，咁我哋咧可以回复翻我哋嘅正常生活啦吓。咁啊，最近咧当然我哋发觉啊，一路嚟讲，小朋友咧都系啊，之前咧我哋发觉科兴疫苗咧只可以打到18岁以上嘅啊。咁跟住咧就經過咗我哋商量之後咧，因為響呢個科興經過咗呢個做過研究之後咧，佢其實個研究係由3岁做到17岁嘅，咁都發覺咧都可以咧就好有效咁咧就係預防呢個新冠嘅病毒嘅。咁但係都初期咧，我哋都係咧呢個本地嘅嗰個開呢個專家嘅會議咧，即係只不過咧都係首先希望做咗一部分嘅先，然後咧，所以咧佢而家就開放咗俾12岁至到17岁嘅。但係咧最近嚟講咧，佢哋開始咧係去再將嗰個兒童接種嘅年歲咧就降低到5岁，但係都未到3岁啊。其實你要發覺中國大陸已經是降低到3岁的了，因為科興那個研究已經是做到3岁的啊。咁就而家暫時嚟講咧，當然你都知道大陸主要都是用翻呢個滅活疫苗啦。咁要滅活疫苗咧，就主要是科興嘅響呢個大陸嚟講。咁當然仲有啲所謂國藥啊等等嘅啊，有好多隻都是都是屬於呢個滅活疫苗嘅。咁而家你發覺咧，大陸嘅疫苗規劃嘅首席嘅專家都黃華慶醫生講啦，根據嘅前期臨床嘅實驗嘅結果咧，兒童接種疫苗之後咧，都有一個好好嘅反應。即係而家嚟講咧，佢哋已經係研究到話第三針咧。如果打到第三針已經係差唔多個抗體液嘅水平已經係去到有95% 以上嘅。咁同埋咧，佢嘅反應咧，即係佢個副作用其實都係好少嘅啫，啊，而且個不良反應係好少。咁好多時都係局部性嘅。咁啊，但係另外仲有一樣嘢要講咧，就係話咧，好多時啲人啊以呢個所謂抗體嚟做衡量啊。嗰只疫苗好唔好？但其實有一樣嘢咧，係因為除咗產生呢個抗體之外啊，接種疫苗咧，佢亦都可以刺激到另外我哋身體個免疫系統裏面另外一種細胞，就叫做 T 細胞。呢個細胞，呢個 T 細胞咧，係除咗我哋佢會認得而家我哋成日講嗰個 S 嘅抗原之外啊。其實佢對，因為佢我哋依個係一個滅活疫苗咧，所以佢對嗰只菌嘅其他部分嘅反應咧都有嘅。即係佢咧，而家我哋成日都話呢個好多時嗰啲抗體咧都認唔到呢個，即係因為 Omicron 啊個變化太大，有成30个即係轉變啦。但是我哋因為有個 T 細胞嘅情形咧，就佢仍然可以係認得呢個菌嘅其他部分，咁就亦都可以咧就消滅到呢只菌嘅。咁所以咧，好多時啲人就係掛住睇呢個所謂抗體咧，其實係唔係好準成㗎，因為我哋自己個呢個身體裏邊嘅免疫系統咧，係唔止呢個抗體咁簡單嘅啊。咁而家科興嘅疫苗咧，係嗰個歲數咧，就可以去到5至17岁啦。咁亦都要打2針，好似大人一樣嘅，就打2針。咁啊，第一針同第二針嘅相隔亦都係28日嘅。咁每針就個份量一樣，同成人都係打同樣嘅份量。啊，咁就記住咧，因為小朋友係
即係需要到咩咧？一定要由家長填咗嗰個同意書啦，亦都要希望家長可以陪同到嗰啲小朋友咧去打呢個針嘅。咁仲有一樣咧，就係話咧因為嗰、那個我哋嗰、那個電腦系統啊，需要我哋啲證明身份證明嘅文件嘅。啊，如果係成人，我哋發覺如果你哋成人去打個針都知道咧，我哋打針之後咧，我哋係要將身份證插入一個讀卡機咧，咁然後咧就可以咧將你哋嗰啲打針嘅記錄咧就可以印出嚟嘅。啊，咁而細路仔咧，如果佢有身份證，當然就同大人一樣。但因為咧好多小朋友咧有好多種嘅身份證明書嘅，咁所以咧都可以帶嗰啲身份證明書啊。咁仲有除咗啲身份證明書嘅問題咧，就係話咧好多啲身份證明書係冇相嘅，即係冇呢個可以認得到究竟對下究竟呢個小朋友係咪真係證明嗰、那個身份證明文件嗰個持有人咧？所以我哋好希望咧，如果嚟打嘅時候咧，除咗帶啲身份證明文件之外，最好係帶埋佢哋呢個學校嘅手冊，因為學校嘅手冊咧多數都係有埋相嘅啊，咁我哋一定要對埋個相嘅。咁啊，呢個我哋去邊度打咧？如果呢個小朋友咁，我哋咧發覺好多嘅私家嘅診所咧都可以接受呢、這個。有呢個疫苗注射，咁亦都有呢個社區疫苗接種中心啦，嚇、咁就可以去到嗰度接種嘅，嚇、咁而政府響2020年之後咧，就會派呢個外展隊咧到學校同學呢個學童接種，咁就嗰、那個有一個條件就係話學校一定要達到150人咧，先至可以派一隊外展隊去打針嘅，嚇、咁另外咧就。好多家長當然擔心有啲咩副作用啦，其實你會發覺咧，就科興嘅副作用係少好多嘅。你睇下嗰啲百分率咧都好低下嘅啫嚇。譬如針口痛好多人都知㗎啦，呢啲嚇，呢啲係好正常嘅嘢嚟嘅。咁但係佢都係得翻16% 到嘅啫。如果發燒就5% 啦，咳嗽啊或者個針口腫嚇腫啫就冇痛嘅，有頭痛啦，同埋食慾不振啦。或者有些人咧就會有啲肚屙啦，或者出啲疹啦，出紅疹啦，咁好少好少會嘔啊，或者覺得係好攰，咁出疹啊，當然就好多時都會有嘅。咁如果你想打嘅時候，就另外一樣嘢需要諗咧，究竟有咩需要注意嘅事項咧？即係話有會唔會有啲禁忌症咧，係需要注意嘅。咁譬如你如果曾經試過打呢個疫苗嘅時候，產生咗好嚴重嘅反應嘅話咧，即係過敏嘅話咧，就唔打得噶啦。即係譬如你即係個反應到好犀利，需要入醫院嘅話，即係話譬如需要入醫院啊，需要打針啊等等咧，或者去到要需要救啊，等等。之前發生過疫苗嚴重，即係唔係一定科興，其他疫苗亦都有過敏反應嘅，即係譬如水腫啦，呼吸困難啦等等啊。咁仲有咧，如果你打咗第一針係仲有咧，有啲人係有呢個好比較嚴重嘅神經系統嘅病啊，即係譬如呢個所謂環貫性嘅脊椎炎啊。格林巴利綜合症，或者好多人叫巴吉士綜合症嘅，或者係呢個脊椎削疾病等等咧，呢啲都係最好唔好打啦。同埋未控制到嘅慢性病啊，咁啊即係當然係老人家嗰啲比較多啲啦，就譬如啲三高啦、血壓高啊、糖尿啊等等啦。但係小朋友亦都有啲慢性病，就譬如嗰、那個都有一個所謂一型糖尿啊，都係屬於個慢性病嚟嘅啊。咁同埋懷孕啦、懷孕期同埋呢個哺乳婦女咧，都係最好唔好打嘅。咁啊，有咩其他嘅注意事項咧？咁例如你啱啱譬如你打嘅時候有感冒啊，尤其是有發燒咧，
就最好不要打住啦，啊，可以趁后即系再推迟啲。咁糖尿病啦，即系譬如我头先讲啊，一型糖尿病啊，或者系嗰啲经血咧，即系啲抽筋啦，譬如即系嗰个所谓脑间以前我哋叫发羊吊啊，或者叫癫间症，有其他啲脑病啦，啊。同埋呢個家族史等等都要小心啲。咁啊，或者咧係一啲叫血小板減少症，或者係容易出血嘅病，就有啲病咧係免疫功能受損嘅，譬如有啲惡性嘅腫瘤啊，即係癌症啊、腎病嘅，即係綜合性腎病啊等等，或者艾滋病嘅患者。同埋喺一個月內注射咗免疫球蛋白嗰啲咧，啊，同埋就注射咗呢個疫苗之後出現咗神經嘅系統異常反應咧，即係譬如呢、這個面癱啊等等，咁呢啲最好咧就係問下你自己嘅家庭醫生，啊，因為佢哋係最熟你噶啦。咁仲有咧，如果你需要打其他疫苗咧，就記住咧，佢係相隔同呢個疫苗呢、這個新冠疫苗要只單係相隔14日嘅，啊，即係兩個禮拜。咁好多時食緊藥咧，啲都冇乜大問題嘅，就最緊要就係你個病咧係控制得即係已經係好控制得好好嘅嚇。咁我哋另外嗱，頭先講到科興啊，咁啊講我哋另外一即係香港嘅另外一隻嘅預防針就係伏必泰啦。咁伏必泰咧到喺呢、這個上年六月開始係已經係打到去即係打到去11歲嘅啦，即係12歲以上都可以打嘅嚇。咁啊，但係咧喺5至11歲咧，仲未曾實行嘅。主要問題就係話咧，藥廠啊冇俾到資料我哋，所以我哋嗰個委員會咧，專家委員會咧都冇辦法決定得到。啊，咁後屘就係再專家組再將嗰個資料交咗俾衞生署防護中心核下嗰個聯合科學委員會之後咧，當佢係開完會之後咧，即係考慮到個疫情啊，同埋嗰個反應，同埋當然我哋參考埋外國啦。我哋發覺好多外國嘅時候已經係打到即係5至11歲都已經打咗噶啦。咁所以咧就批准埋呢個伏必泰可以打到5至11歲嘅。咁咧佢呢個伏必泰打針呢一個群組咧，5至11歲咧就係要打嘅劑量咧就唔同呢個科興嘅同大人一樣嘅，但係咧伏必泰就係成人嘅1/3，而要相隔第一針同埋第二針相隔咧要係12周，即係84日。咁啊，但係咧喺一啲人群，即係譬如係比較緊急嘅需要打嘅人，就可以提早翻。隔3個禮拜嘅啊，咁亦都係需要家長同意同埋陪同啦。咁亦都記住嗰啲身份證明啦，啊，同埋最好就嗰、那個學校手冊啦。咁但係咧，因為嗰、那個冷鏈嘅問題啊，係好難響呢、這個即係唔可以用呢、這個到即係outreach 嗰啲嚟做嘅，即係唔可以派人出嚟呢個係去翻學校打嘅，因為嗰啲係要係比較嚴謹啊個温度，所以咧就需要響3個即係特定嘅中心先至有得打。咁主要就響邊3個咧？就係一個香港兒童醫院啦，即係啟德嗰度，同埋咧沙田圓洲國體育。管同埋第3個咧就係響港島南邊嗰個廣怡醫院嘅，咁2月9號就開始可以預約，同埋咧2月16日咧就可以開始接種噶啦。咁就12至17歲就
又係打兩針啦。咁而家咧就我哋即係參考翻呢、這個即係之前打開12歲至17歲。咁而個第一針同第二針嘅之間咧要隔12個星期。咁當然有啲特別嘅人士啊，譬如嗰啲即係需要好急離開香港啊，或者喺呢個免疫力弱嘅人士咧，就可以咧跟好似我哋同呢個大人打咁樣咧，就第一同第二針咧係相隔三個禮拜，即係21日，咁就可以喺指定私營嘅醫療機構或者係社區疫苗接種中心嘅。其實咧就政府咧都曾即係呢個衞生署咧都已經係有幾個嘅私人嘅醫務所咧係已經係有呢、這個開始咗呢、這個接種呢、這個復必泰嘅服務嘅，係指定佢主要問題咧就係一個所以叫做試行點嚟嘅啊，睇下咧可以喺呢、這個私營醫療機構咧係當佢進行呢個注射嘅時候咧，有冇咩特別嘅嘢係需要注意嘅？咁個劑量幾多咧？就係三分一啊，成人嘅三分一嘅一伏必泰呢個伏必泰。咁啊，最重要咧就一定要填翻嗰個家長同意書。嗱，咁你發覺咧就副作用咧就係、是。比較呢個復興係多好多嘅啊，針口痛有71%，呢個疲倦咧亦都係多啲嘅39.4%，頭痛亦都有成28%。個針口紅即係別即係響針口附近有紅曬咧，有成18.5%，發燒都有17.2%啊，針口腫脹咧15.3%。啲肌肉痛咧有成11.7%，同埋發冷啦啊，有9.8%。咁你會發覺咧，伏必泰嘅副作用嘅係大一啲嘅，你會發覺。咁、那個禁忌症咧就最當然啦，嚴重嘅過敏反應一定係一個禁忌嚟嘅。同埋會發覺咧，如果係用呢個打針之後會暈嗰啲人咧，就最好啦，又要避忌下。咁譬如話啲有嚴重嘅疾病啊，尤其是有發高燒嘅現象嗰啲咧，亦都最好唔好打住啦。咁同埋有啲係人又係食緊啲呢個抗凝血嘅藥咧，咁啊由於打針又會容易出血咧，所以就要小心，就唔係話唔打得，通常咧。就最好如果佢係食開一啲藥係呢啲咁嘅抗凝血劑係一路食咗好耐嘅，同埋咧係因為通常食呢啲藥嘅人咧，到咁上下咧就會要驗血咧，就睇下佢嗰個凝血嘅情況。如果唔係太差咧，其實都可以打嘅。同埋打嘅時候咧就要撳耐啲啦，就要將個針口咧嗰度要按壓比較正常人咧係耐啲嘅啊。例如平時我哋兩分鐘就 OK 嘅，佢又需要到一定用超過5分鐘嘅嚇。咁仲有一啲免疫系統減弱嘅啦，譬如艾滋病感染啊，同埋食緊或者用緊呢個類固醇藥物等等啦，同埋最近使用或者係可能需要用其他藥物嘅話咧，就亦都要詢問個主診醫生啊。同埋，當然頭先講過咧，就如果你係疫苗咧，亦都係要相隔14日嘅。咁懷孕、哺乳同埋計劃懷孕咧，就喺大人嚟講，佢係伏必泰呢個伏必泰係可以嘅。咁同埋小心啲咧，就話如果你要需要揸車或者係操作機械嘅話咧，因為佢有啲比較強嘅負重，可能會影響嘅操作呢個機械嘅話咧，就要小心啲嚇。咁喺6月14日咧開始，就成人同埋12歲以上嘅青少年就可以接種伏必泰疫苗。咁啊，頭先講嗰啲副作用咧係一個普通啦，但係我哋發覺咧，喺好多啲外國嘅報道嚟講咧，打咗伏呢個少年啊青少年打呢個伏必泰咧，
是会有一样东西特别是会出现的、啊、就是这个心肌炎和心包炎等等。就虽然说罕见，但都发觉是 有它的危险性的，其实都有曾经在某些国家就打完了，就 会有机会就是死亡的、啊、或者需要去入去这个、这个 ICU 那里。咁就而家嚟讲咧，如果惊住呢个有心肌炎或心包炎嘅出现嘅话咧，我哋而家打个方法咧，就系、是、有少少改变嘅，就即系话咧，就根据个观察嘅话咧，就话如果我哋打将个疫苗系打响呢个大髀嘅外侧嘅话咧，佢嗰个心肌炎嘅机会就细嘅，即系减少咗好多嘅啊。但是呢当然就这个打响手臂和打响大臂呢都是需要你们的同意的，就是说你们可以选择小朋友究竟打这个、这个响手臂打还是大臂、啊、你可以选择的都。但是因为我们呢就发觉呢就根据观察等等呢就发觉呢打这个心肌炎的那个出现的嘅頻率咧，就係會少好多嘅。咁同埋打完咗之後，當然要小心啦。咁你要注意一下，即係留心會唔會有呢啲咁嘅症狀出現啊？即係譬如氣促啊、心跳啊、胸口痛啊等等咧。咁你有呢啲咁嘅現象出現，就快啲要揾醫生啦。咁就通常嚟講咧，這個現象啊，心肌炎嘅現象咧，就多數響打第二針。伏必泰嘅時候咧，就即係一個星期至兩個星期之後咧嘅出現嘅。咁所以咧，當我哋打完針嘅時候，最好盡量唔好做啲劇烈運動啊，尤其是響一個禮拜內。咁有關啲敏感反應咧，就唔係話有某個敏感嘅體質咧，就唔打得嘅。咁啊，首先又問下咧，就睇下呢個表啦。如果當你對第一針打完第一針新冠疫苗嘅產生過敏反應嘅話咧，如果係有，咁如果係呢個反應係有兩小時後出現嘅咧，咁你應該係一個就屬於觸發性嘅過敏反應啊，即係話咧喺兩個鐘頭就已經出現啦。咁如果嗰個症狀係全身嘅症狀，就比較嚴重一啲嘅話，需要到譬如打啲針嚟係使到佢可以係控制得到嘅話咧，啊，但係都係要小心啲啦。咁需要就會有呢個要最好就係詢問呢個過敏專家啦。咁而政府亦都係已經係有一個嗰啲專家組咧，就係、是。專係為呢個我哋呢個疫苗咧，就係成立咗嘅。咁呢個專家組咧，就係響呢個黃竹坑嘅呢個郭亮雄醫院嗰度啊。咁佢哋咧就係需要到普通醫生嘅轉介信佢先接受嘅啫。咁所以如果你就有啲咁嘅情形，或者你懷疑咁嘅情形嘅話咧，就首先就係呢個去請教咗你自己嘅家庭醫生，如果係需要到轉介嘅時候咧，就要請呢個家庭醫生寫介紹信。咁另外，如果嗰個反應只係屬於腫脹或者係有少少皮疹、少少嘅啲疹咧出現嘅話咧，而只不過限於一個針口位置嘅咧，咁都可以，即係呢個都係屬於好輕微嘅反應。所以咧就可以接種第二劑嘅。咁另外咧就另外一種嘅敏感反應咧就過咗兩小時噶啦，就係比較譬如第二日啊等等咧。咁如果嗰個都係純粹係屬於個皮膚嘅腫脹或者係有疹，亦都係針口附近咧，當然亦都可以打啦。同埋佢呢個發咗之後，自己而好得翻嘅，或者用食就係食呢個
抗呢、这個組織胺嘅藥物咧，都可以係控制得到咧。咁通常都可以打呢、这個呢、这個呢、这個誒呢、这個預防針嘅。咁通常打完之後咧，盡量觀察耐一啲，係咪？因為咧之前你知道大人嚟講打完咗之後咧，我哋只係觀察，即係喺伏必泰嚟講係觀察15分鐘嘅啫。啊，科興咧就係30分鐘啊。咁但係咧，喺呢個情形之下咧，伏必泰打完第二針都要觀察耐啲啊，只單人到30分鐘。咁另外咧，如果係嗰、那個敏感係需要呢個醫療照顧嘅，通常唔需要，即係唔打得嘅。即係譬如一定一發親咧都要入醫院嘅，譬如有氣喘啊、腫脹啊等等啊，即係成個人腫曬啊，嗰、那個塊面就腫埋啊，個喉頭都腫埋，使到你唞氣咧唞唔到嘅話咧，呢啲一定唔可以就盡量唔好打啦。或者咧都係要可以亦都去請教呢個過敏專家，因為有陣時咧就。如果不是話真係好犀利咧，可能都有機會可以打。不過咧，多數都係唔係響出邊打，多數響醫院裏邊打嘅。咁如果有慢性疾病嘅人，可唔可以打咧？咁就響細路仔咧，當然比較少啲啦，就老人家當然多啲啦。啊，咁總之咧，最重要一樣嘢，如果個病情穩定嘅話，多數都打得嘅。啊，譬如一型糖尿啊，或者嗰啲叫綜合性嘅腎炎啊等等，咁亦都最好就首先同醫生商量咗先啦。最尤其是最係自己嗰啲係主診醫生啦，啊咁啊商討係最佳嘅打嘅時間，因為最重要就係你個嗰、那個病情咧穩定嘅程度啊，去到邊度啊？咁如果有以下嘅禁忌症咧，就唔打得嘅啦，啊！最重要咧就係對，如果上一劑打咗第一劑伏必泰係有好強烈嘅反應咧，個敏反應咧都唔得嘅啊。咁而呢個科興咧就譬如對其他滅活疫苗嘅個有過敏反應啦，啊，同埋曾經對疫苗發生呢、這個即係同一隻即係科興第一針嘅疫苗有強烈嘅反應。同埋有呢個嚴重嘅神經系統疾病出現過啊，啊，即係橫貫性呢個或者係即係嗰個吉巴氏綜合症等等呢啲咧，都係唔打得嘅。咁就同埋未受控制嘅嚴重嘅慢性病啦，咁即係頭先即係響細路仔嚟講就係一型糖尿嗰啲啦，同埋懷孕期嘅婦女同埋哺乳期嘅婦女咧，最好唔好打啦。只要講到依度啊，睇下有冇咩問題可以問。好啊，咁啊，多謝阿劉醫生啦，講得好仔細啊。咁咧我哋嘅聽眾啊、觀眾咧都好熱烈咧，有幾條問題要問喎、哦。咁第一條咧就問咧打咗同唔打咧，惹咗 Omicron 咧，會唔會係有相同嘅病毒、哦？咁係啦，請問劉醫生。解答下，如果 Omicron 都一樣係同即係如果佢打咗預防針同唔打預防針嗰、那個病毒咧個量咧會唔會係相同啊？多數都係會少咗嘅，因為我哋係打咗之後咧會係有抗體噶嘛。嗯。咁有抗體嘅時候咧就可以即係中和咗一大部分嘅菌，就算係惹得到，即係俾佢係即係已經係即係形成呢個帶菌嘅現象啦，即係有時未必有，因為我哋都知道，就算我哋惹咗 Omicron 咧，好多時都冇乜病徵嘅，但係咧係屬於一種帶菌嘅狀態。係咁嘅話咧，個菌量都應該少啲嘅，咁所以一個傳染俾別人嘅機會咧就細啲。所以咧，如果你係尤其是你對譬如你附近嘅人，尤其是你啲屋企人咧，係即係照顧到嘅話咧，就一定要去打啦，如果唔係咧，你自己惹到咧都會惹到你啲屋企人嘅啊。即係始終打係有保護作用。係啦，嗱嚇，好。打嘅時候保護能力係大啲嘅啊。係，好好多謝。咁咧第二條咧就問咧關於蠶豆症啊，
即係氯磷酸葡萄脫氫酵素缺乏症嗰啲兒童咧，適唔適合咧接種呢、這、一個新冠疫苗咧？咁冇問題嘅，呢個病冇問題。即係唔會話等佢再年紀大啲先打啊。冇嘅，冇問題嘅。呢、這個病係冇乜關係。咁咧就仲有咧一條問題添嘅。咁啊，正話都有家長問咧，打大髀好唔好？不過你已經答咗啦，好好啊。咁啊，有一條咧，佢哋關心就話啊，講到有啲私營嘅診所咧，都可以俾佢試行咧打呢個伏必泰嘅。咁會唔會咧可以講到啊？有邊幾間嘅私營機構咧係可以打伏必泰咧？咁暫時講咧，當然啦。我哋新都就有噶啦，新都我哋有六間嘅診所有得打嘅。其實咧就可以上呢、這個衛生署嘅網址可以睇得到嘅。係。咁當然我哋都知道仲有大概有除咗我哋之外，仲有四個，即係四個機構嗰啲診所有得打嘅。係。不過我哋呢個主中心咧，其實嚟緊二月八號咧，同埋九號咧，都有兩場咧係打新冠疫苗嘅。咁咧二月八號嗰場我哋都有俾小朋友嘅，咁啊但係打伏必泰，唔係打呢個科興嘅啫。我哋唔可以打伏必泰，咁啊小朋友就唔可以打伏必泰喺我哋嘅主中心，但係咧就可以打科興。咁啊二月八號嘅，咁如果有興趣嘅咧，都可以咧上我哋嘅網啦，同埋打電話嚟同我哋預約啦。咁我哋再一次多謝阿劉醫生啦，多謝你喺百忙之中咧抽時間俾我哋啦，同我哋講解咧兒童呢個新冠疫苗嘅注射嘅新資訊。咁好多謝阿劉醫生啊，亦都多謝咧收睇嘅聽眾啊觀眾啦。咁如果你喜歡我哋呢個Facebook Live 嘅節目，覺得我哋都幫到你哋增加多啲嘅疫苗資訊咧，就請你俾個 like 我哋咯。咁啊好啦，咁啊喺度多謝劉醫生嚇，好，拜拜啦，唔該曬，拜拜。